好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單車遊啊，Chris 啊。咁咧今次咧就繼續翻呢個日本4國環島之旅嘅，係啦。咁就嘅下篇，咁啊應該係啦。呢集就會完成咗嗰個4國環島嗰個片噶啦。咁當然啦，都係一樣係只係得相片啦嚇，因為咧就同埋一啲少少嘅短片啦，因為冇帶到任何拍攝工具過去啊，係啦，咁啊唔記得帶。咁另外咧就同埋都仲有，我都記得翻件事咧。咁其實係因為咧，我原本訂嗰個機咧，嗰日去出發嘅時候咧，啱啱好香港打10號風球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班機俾人取消咗。咁然後咧就改咗去另一班，跟住咧都其實就冇乜點亂嘅，不過咧就係執漏咗部機咁解嘅。我係執咗噶，不過攞漏咗啫喎，係啦，執咗出嚟噶啦，不過攞漏咗。咁攞漏咗去到嗰邊冇，咁啊算咯嚇。咁啊影下相啊，拍一啲短片啊，影下呢啲風景啊咁樣，即係就係我最中意嘅一望無際嘅海景啦嚇。咁啊有好多我都冇 po 出嚟噶啦，因為都驚大家會悶，因為始終我都有聽過人講話咧，哇望出去一個乜都冇個海咪好悶，咁跟然之後咁其實你踩單車嘅時候你要望住條路噶嘛，只不過就係話我望到條路悶啦，我就可以望一望個一望無際嘅大海，哇咁啊真係好正，咁解嘅啫嚇。咁好啦 OK， 咁啊改機票嘅話呢，咁如果有興趣想知嘅話，可以留言問下我嘅，咁我喺留言區嗰度答翻你啦。係啦，咁啊其實都唔係好複雜嘅事嘅。咁啊我以前出去踩單車嘅話，其實都會自己改機票嘅，即係不過就要俾錢嘅。係啦，咁佢呢次呢，因為颱風嘅關係呢，就唔需要加錢咁解嘅，就免費幫我換機票。係啦，咁其實個做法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因為以前踩單車嘅話咧，就出去踩單車，可能有陣時會想踩耐啲啊，又或者發覺自己未必踩得到去啊，咁想改遲呢張機票啊，咁樣或者想預多啲時間，或者有啲事係啦，咁我都經常性改機票噶啦，所以都 OK 冇乜問題嘅。係啦，以前一定要去到當地嗰間公司嘅辦事處，如果冇嘅話呢，就要去機場嗰度搞嘅。咁啊，收尾就好啲，打電話就可以去搞到噶啦。咁啊，然後而家最新嘅話呢，就喺個 Apps 度已經可以搞到噶啦。咁其實科技係進步咗嘅，係啦。哇！當年好耐之前，十幾年前嗰陣時嘅話，係啊，要去當地自己即係呢間公司嘅當地嘅門市分店。係啦，咁我又唔識得去嗰啲旅行社度搞喎，咁所以咧就係要去翻嗰啲門市嗰度搞咯。咁如果冇揾唔到嘅話咧，其實 Google 10幾年前已經有 Google 噶啦，咁喺 Google 其實係有嘅，呢啲地址嘅話係可以 check 到嘅。咁所以而家更加 check 到嘅。咁不過而家嘅話就唔需要再去到門市搞噶啦，係啦，除非你得現金嘅啫。咁嗰陣時係俾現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就俾網上高俾錢就得噶啦，係啦。咁你有 Apps 嘅話，有網上高嘅付款方法嘅話，咁就得噶。OK， 咁啊4國嘅話，咁啊，因為始終我都係踩嘅路線係沿岸，沿住個海邊嚟踩嘅。就算 Google 去教我嗰條路係可以快啲，係啦，可以直線啲嘅話，我都唔會踩嘅，我都會兜翻出去海邊嗰度踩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就視乎翻，所以有陣時咧係會經歷咗一啲冇路俾我踩嘅情況嘅，咁我就要自己揾翻路，甚至乎話呢，如果有其他嘅方法嘅話呢，我係會用其他嘅方法去繼續行程嘅。咁例如話係我呢一次旅程呢，我係冇跟 Google 去踩啦，冇跟 Google 嘅路線踩啦。咁我喺岸邊踩嘅時候啊，就去到一條橋嘅時候，我見到有條橋嘅地圖嗰度，我以為嗰條橋可以過，咁於是乎呢，我就踩去嗰個過橋啦。點不知原來條橋呢係唔俾單車過嘅。咁好啦，就係呢度啦，我就可以去到，跟住我再揾，原來發現呢度有個碼頭嘅。咁原來呢個碼頭呢，可以呢喺條橋下邊嗰度駁過去呢，令到我繼續可以喺個海岸邊嗰度繼續踩嘅。咁同埋呢架船呢係唔使錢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好正嘅，因為佢係 for 呢當地居民呢，佢哋嘅出行嘅話呢，有啲人未必
係會有交通工具可以過到去嘅。咁佢可能只係行路或者係踩單車，或者係一啲貨物嘅運送嘅話，只係好簡單嘅好近嘅話咧，咁佢可能就咁噶啦。因為佢係比私家車都上唔係呢個唔比私家車上，呢個人嘅直情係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其他嘅行程嘅話咧都冇乜特別嘅，咁啊都係可以踩到海邊嘅話就踩海邊，海邊冇路踩先至會入翻去內陸嘅啫。又或者咧，如果我發現喺海邊嗰度嗰條路咧係踩完入去之後話咧，其實係唔可以踩翻出嚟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考慮翻當日嗰個行程究竟我有冇時間我入埋去，冇嘅話咧我就 miss 咗佢嘅，係啦。咁啊而呢個就係第幾日嚟啊？我都唔記得咗，係啦。咁唔緊要啦，繼續睇翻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啦，呢個就係內陸方面嘅嗰邊嗰啲內河啊，係啦。我呢度應該食鰻魚出名嘅，我記得食鰻魚出名嘅，咁我都喺度食鰻魚，好似係啦。咁啊又會有，總之有路踩翻去海邊嘅話，就踩翻去海邊嘅。咁啊，住宿方面嘅話，我唔知上集有冇講到嘅。住宿方面嘅話都係，因為咧我發現原來日本嘅內需咧，佢哋嗰個旅行嘅內需都好勁嘅。禮拜六嘅話咧係好難訂酒店房嘅。咁我都明嘅，好多香港人都習慣咧一次過訂晒啲行程，一次過訂晒啲酒店，一次過訂晒自己要食嘅餐廳，咁甚至乎係啦。咁我個人比較隨性啲嘅，咁我就中意踩到邊就住到邊嘅，咁啊先至去揾酒店嘅。咁發現咧禮拜六係好難訂酒店嘅。我試過第一次嘅，即係喺日本嘅第一次禮拜六啦，即係今次啊第一次嘅禮拜六咧，我係上網係訂唔到酒店嘅。於是乎我係好似10幾年前咁樣咧，逐間酒店咧去問佢有冇房嘅。去到嗰度位置嗰度，天黑啦，我去到一個市中心。即係一個村裏邊，即係個城鎮啦嚇，咁啊市中心啦嚇，咁啊然後都好多酒店嗰度，咁啊去到嗰度咧就逐間問佢有冇酒店房，終於咧就俾我揾到一間，係啦，咁啊我呢啲咁隨性嘅踩單車方法嘅話咧，就唔係太建議一啲冇乜經驗嘅人做啦，因為咧太危險啦，隨時會瞓街嘅，係啦，隨時會拆街瞓嘅，咁啊。你要有心理準備咯，真係揾唔到嘅話，可能真係要揾地方匿埋瞓一晚咯，係嘛？不過我都暫時都未試過嘅，都揾到嘅，係啦。咁然後變相咧，我第二個禮拜六啦，我記得我連續有3個禮拜六喺日本嘅，頭尾嗰2個禮拜六咧，我都預先禮拜之前已經安排好晒啦，我真係計劃好晒啦，就訂定咗禮拜六嗰間酒店嘅。先至冇事咯。哇！呢度真係最靚，wallpaper咁靚，呢度好勁。呢度又係嗰條路嘅盡頭之後，話係另一條路啦。跟住然之後就會落山啦，係啦。咁啊會去翻呢啲咁嘅平原河邊啦，都唔係山嚟嘅，其實都係河邊，不過穿過嗰個位置啫。係啦，呢度食鰻魚嘅，係啦，我都記得係食鰻魚嘅呢度。呢度出名係食鰻魚嘅，咁啊佢有新鮮嘅鰻魚，因為我而家呢個就係新鮮嘅鰻魚嚟嘅，即係話佢喺海邊度自己游自己大咁，然後捉出嚟嘅。咁啊，一般香港呢，或者日本啦，好大部分地方呢，其實大部分都係食養嘅鰻魚嘅。咁而呢間呢，佢會有新鮮嘅叫咩鰻魚咧？即係總之佢自己活捉啦嚇，活捉嘅鰻魚啦嚇。咁佢嘅肉質呢，係唔同啲嘅，即係肉質係會韌啲同埋薄啲嘅，冇我哋食開嗰啲養嘅鰻魚咧咁肥咁嫩嘅，係啦。咁係好好食嘅，係啦。OK，咁啊，另外繼續踩啦。咁呢度就比較當時都好大風大浪嘅，咁啊，不過咧即係都可以俾大家一啲少少心理準備咧。喺日本踩單車，我呢個4國嘅話咧，其實我所遇到嘅斜路啊，或者山路啊，其實真係唔犀利嘅，唔斜係啦，
佢會攤到好長咧嘅一段路去俾你上斜，亦都攤到好長嘅一段路俾你落斜。咁即係話你邊邊去咧，佢都一樣係好漫長嘅斜路嚟嘅啫，但係唔斜嘅。簡單啲嚟講，你見翻啲相啦，我呢啲相嘅話咧，你見到都唔係好多斜路嘅，係啦。呢個係第9日，唔係係啦，第9日，第9日。咁啊，我去咗第11日，係啦。因為有2日就係踩呢個賭波海道啊，係啦，即係嗰唔知6條橋啊嗰度嚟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先踩咗入嚟呢個4國入邊，先開始環島嘅。咁所以咧，嗰個日期話咧，嗰個係會有差別嘅，即係有2日，有啲而家9日同埋11日啦。就我總共踩咗幾多日，同埋我4國係環繞咗幾多日。好啦，呢個男丁愛男丁，最後尾嗰啲喺度話喎，嗰啲應該係揾緊嘢食嘅。係啊，OK， 真係幾好玩，幾靚，同埋冇乜人，冇乜車，冇乜人，係啦，有車有人嘅，放心，係啦，唔係荒島嚟嘅，係啦，好都幾繁榮嘅，只不過集中啲咯，佢哋即係啲人真係集中晒喺嗰啲地方嗰度咯，就中間穿越呢啲地方嘅，即係呢啲城鎮啊，呢啲地方嘅話，佢哋有主要幹道嘅 ，Google 都係教你行主要幹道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只要離開咗主要幹道嘅話咧，其實就好輕鬆噶啦。咁你睇翻啦，都真係唔係好多車嘅啫。即係你見我啲張相咧，都唔需要特登去避開啲車咁啊而影嘅，係真係唔係好多車。OK， 咁啊呢啲就係嗰啲單車隧道啦嚇。咁呢個荷花池啦。呢間就食嘅，呢個係呢間屋犀利啊！呢間屋咧係一間車屋改裝咗之後咧，就擺咗喺度咧，租俾我瞓嘅。咁一望無際嘅海景啦嚇。咁然後咧個沖涼浴室咧又係一望無際嘅浴室嚟嘅，係啦。咁對住個海沖涼啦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咁啊日落又靚啦嚇。但係就好山卡拉嘅，咁所以咧就要買定啲嘢食入去食嘅。佢叫千代園啦，佢又唔係好貴嘅啫，我記得唔係好貴嘅。咁樣佢有包洗衣機嘅，包洗衣機唔使錢嘅。咁記得咧，如果我哋去踩單車旅行嘅話，你見到呢啲就我呢個單車裏邊啲行李就我全部嘅行李嚟㗎啦。冇特登再帶多個篋啊，或者冇另外再有架車喺後邊跟住我嘅。咁一個馬鞍袋，一個前面嘅車袋嘅話，咁就已經裝晒所有嘢噶啦。我件衫都唔會點樣裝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即係就算好似我咁隨意踩嘅話咧，都一定要事先知道一下少少略了解一下當地你想租嗰個位，或者你會預計會踩到去嗰個位嗰度話咧，究竟係啲咩地方嚟啦？係啦，有冇嘢食啊？食啲乜嘢啊？使唔使我住嗰間酒店？我 book 到邊間酒店啊？嗰間酒店係點樣啊？咁然後就需唔需要買定嘢食入去啊？定係話我可以放低架車之後再出去踩多一陣之後先再去嘢食啊、食嘢啊咁樣嘅話咧，即係呢個就日日都唔同嘅。咁呢個走啦嚇，同隻貓打個招呼跟住走啦嚇，離開呢個千代園車屋啦。佢有幾間嘅，唔係單一間嘅，有幾個車屋嘅。咁啊當日即係得我一個人去租佢哋啲車屋嘅，咁所以得嗰一條友啊住最大嗰間。我去嗰個時間咧比較係旅遊淡季啊，咁所以咧，而且4國亦都係一個比較窮鄉僻壤啲嘅地方嚟嘅，咁所以咧，雖然話禮拜6都 full 嘅會啲酒店，但係咧平日嘅話咧就真係冇乜人嘅啫。咁所以如果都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安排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建議，因為始終可能嗰個
假期咧比較緊絕啲嘅，咁你就要安排啲行程咧比較即係緊啲啦，係啦，唔好好似我咁鬆。即係真係今日要踩100公里就踩下個100公里，咁啊早啲起身。不過其實你踩得單車旅行嘅話咧，你一定早起身到嘅，除非你都依然仲有夜生活啦，係啦。因為講真一句啦，踩完一日單車嘅話咧，其實沖完涼、洗完衫、食完飯、攤透多一陣嘅話，其實你已經眼瞓嘅啦。因為今朝早都好早起身，咁啊然之後第二朝早嘅話，咁你早啲瞓，咁又可以早啲起身嘅啦。呢個啱啱有啲祭典嘅預演嚇，咁另外呢度就去到呢個石峰車嘅群，咁佢有啲石峰車度，一陣間就會見到。OK， 係啦，石峰車呢個就係佢有咪石頭咁樣咧，就自己會轉。其實我唔知裏邊有冇機械，不過睇個款又好似唔覺有。咁有陣時會住翻呢啲普通嘅嗰啲叫做普通嘅酒店咯，或者叫賓館啦嚇。始終唔係間間酒店都俾單車入嘅。咁如果揾到酒店咪住酒店咯。所以我其實都係住咗好似4間溫泉酒店啫嘛，係啦，或者溫泉旅館。跟住有一間車屋啦，有一間就係青年宿舍。青年宿舍嘅話咧，因為又係淡季嘅問題啦，得我條友住嘅啫，咁所以成個青年宿舍旅館咧，我都識唔到任何一個人，因為得我一個喺度。跟住好啦，咁啊，反而喺啲餐廳食飯嘅話咧，有陣時啲外國人都可以傾下偈嘅，特別係外國人咯。不過呢啲外國人好勁喎，識講日文佢哋。我都靠啲外國人幫我同個日本廚師傾偈，即係講我要求。有陣時外國人幫我講，我用英文即係咁易啦。我英文都唔係好勁嘅，咁啊同啲即係講幾句咁樣。咁佢幫我同個師傅講，個廚師講，個廚師係明，咁啊 OK 溝通到，都幾得意。我都係第一次要外國人幫我翻譯嗰啲語言。真係好正，佢啲路咧，我上次已經有講過嘅嚇，唔係話真係完全一粒爛啊，或者一啲爛路啊，或者一啲核突嘅路都冇嘅，但係咧真係好少。佢哋嗰個維修嗰個密度咧都幾密嘅，我都經常性見到佢哋整緊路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另一間啊，呢啲另一間海邊嘅餐廳。呢個咧，睇下先，石手村，係啦，影下火車啦。佢哋啲火車都價都唔同嘅。呢啲地方嗰啲火車咧，仲係用緊啲舊火車嘅話咧，呢度個位咧就係旅遊景點，即係啲人咧最中意就係因為個火車站有個海景，係啦，下灘站，係啦。咁啊，又係啦！呢間餐廳勁啊！我見到佢以為係賣回轉壽司嘅，咁我入去諗住攞啲回轉壽司食就算啦。點不知佢要我寫日文，係嗰張單係要我寫日文，跟住日本有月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又去到呢啲好窄嘅酒店房啦。咁啊，張卡就冇咗，我應該漏咗張房卡喺，因為我有張代用房卡嘅，咁就愛嚟咧插落去嗰啲房度，咁令到我可以咧繼續叉電咧。咁啊，離開間酒店房嘅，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問酒店攞嗰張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唔知嘅，有啲可能會你俾錢啊，或者有啲唔知咩要求，有啲唔俾啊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自己會有張代用嘅房卡，咁啊變咗就方便啲。自己喺間房度叉緊電嗰啲嘢嘅話咧，就唔使因為我出去食飯而冇得叉咯。跟住到金治市啦，咁其實都差唔多翻嚟啦。金治市應該翻嚟咗，咁啊應該條片都差唔多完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首先就恭祝大家農曆新年嘅快樂啦，龍馬精神啦，身體健康啦，長踩長有啦，係啦。咁啊可以周圍去啦。
幸福快樂啦。好，多謝晒大家，咁啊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，係啦，拜拜，完。